係咁易啦，每次釣完魷魚都要整翻個細一炸魷魚，啤酒脆漿，最好嘅食材，最好嘅 recipe。呢個啤酒脆漿真係好好食，飲埋啤酒，好 enjoy。好，3點58分，準備上林寶船。今日去蚊洲擔桿釣火箭魷，隔咗1年啦。上年冇玩，可以玩返火箭魷。咁買咗支外海嘅Shimano火箭魷專用竿 ，Sevilla Metal 嗰隻啊，用鐵板戳。希望玩得開心啦！林寶嚟啦！好，準備攞嘢出發。呢度啦。Hello， 林寶，又見面。係咪擺船頭跟住坐後邊啊？坐晒後邊，擺船頭啦，我哋好冇？我諗住用一個呢啲大布卷同埋一隻蝦咯，你自己揀咩蝦啦。但係呢個我覺得都係膽嚟嘅。攞上嚟先啊！抵戳中喎，竟然！哦，肥仔成身都係喎。係啊。攞嚟，攞嚟。喂，攞嚟先。難食啊！冇辦法㗎呢啲。冇辦法，一定係咁啊！請過嚟啊！一定係。喂，有料到啊！好犀利，好犀利！首名入球啊！唔係首名，我哋嘅首名入球。哇！肥到真係。係咪抵啊？睇完之後我抽翻上嚟2、3下，佢跟住嚟講攬啦！一實即刻。佢睇住竿頭啊！你幫你都唔細喎呢隻，喺個面度做手術啊嘛，係嘛？做手術先喺個台面度。好。係拉定係你抽嘅時候實咗啊？你 feel 到拉定係抽啊實咗？抽實咗。你嗱打啊啲蘇打啊，抽一下中咗啦，平收啦係啊。爸爸又有。唔好喺水啊，攞上嚟，滴過佢，因為吸水啊，越吸越噴啊。喂，1寸啊，點搞啊？哇，收得啲咩啊？大粒喎！犀利！大粒喎！好嘢，犀利！大喎！我睇啲先。平收係。呢隻似你嘅唔係嗰啲嘢。PB 喎，似你。唔緊要啊，平收得㗎啦。最緊要唔好暴力爆斷佢，仲要。60，哇好長喎！哇，35 cm。飛返嚟！哇，爸爸睇下影啦，請過去3隻啦，爸爸。有啲料到啊 ，good。哎呀，我都有啊！哇，真係有啲，我明你講咩。原來泵起佢都有啲。
哇！我膽啊，爸爸。咁犀利。哇，係呀，影住，有料到，犀利犀利犀利。犀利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你幫我揾啲墨水浸住佢，跟住逐隻教啦，係啦。或者擺喺地下啦，直接係。再佢。好，唔該 ，thank you。追翻兩隻即刻。哇！隻好近。影住巨型呢隻，哇！勁過頭先嗰隻好多。有感覺，有 feel。掹落嚟啊！係啊，好犀利㗎。好冚啊呢隻，你錄咗我先啦，對正我先啦，做攝影師先啦。係啊，呢隻值得影，肯定值得影。慢慢嚟啊！哇，勁！孖胎啊，哇，孖胎唔怪之啊！犀利犀利！影下先。哇，勁啊勁啊勁啊！哇！啊！我都中咗啊！你都中啊？識你你錄埋先啦，錄埋你自己先啦。我嚟先啦，咁我嚟啦。你熄機啊嘛？未摔過啦。有啫喎！一嚟砰砰，彈乾咁食。擠咗個桶先啦，唔好搞住。佢係爭遠嘅，你同佢。咁細嘅係咯，爭好遠喎，爭好遠喎。反而我第一隻蝦仔冇鬼用，成日都係用底兩門做。我而家就蝦仔中啊！你蝦仔中啊？係喎，水平蝦喎，你嗰隻。反轉佢啊嘛，爸爸係咪？係反轉佢，反轉佢。唔係，喺呢個位。唔係，正呢度係呢個面，所以我反轉佢。反轉佢，你咪見到有一個黑有個銀色嘅狼咯，有個銀色嘅狼啊嘛，就係嗰個銀色狼啫嘛。攞大袋抌落去㗎。大袋啊！冇大袋帶嘅。抌啊嘛，細袋一包。係咁一隻。攞銀色狼出嚟。先啦，仲多。但未必一定可以一次過掹到出嚟嘅，所以可能要剪深少少。要揾啲海水沖翻佢啦，跟住。係，得攞唔攞到啊？嚇？攞唔攞到啊？攞到，用啲海水沖翻佢啦，跟住。啱啱冇錯咯，剪爆咗佢咪沖翻佢咯。仲有一隻，仲有兩隻好整咗。抹落去噶咯喎。抹啦。哇！啱我唔搞錯。我哋有中啊？唔係。哇！咬我頂佢。係啦，2、3 cm 咁啦。你好多全係喺度拖牛魚添。我哋中意放咗個麥郎，然後冰箱一嘢懟落去啊！係啦，洗。洗埋呢隻，冇晒啦嗬？好啊。唉，求標期啊！求標期，要灣魚，叫翻魷魚。哇！林寶教導即刻掂，師傅，哇好師傅。哎呀！頭先我嗰下，哇喂，泵起先㗎，慢慢喺平均力。頭先你冇熄機啊？冇啊。記得咗係，整埋呢隻上岸熄機啦，係。停。係啦。走啊！唔好浸水，係啦。中咗好多物啊佢。放嗰個水先啦。係啊，
做咗好多埋佢。最緊要嗰個人。向後收支竿向後收。你咁樣點啊？攞入嚟，你應該咁樣做啊！你應該咁樣做，你應該咁樣做。你唔咁樣做啊！向後收啊！嗱，你記住唔好咁樣做啊！真係唔好咁樣做啊！得。我話有恐龍啊，跟住打恐龍啊！真係犀利。喂，咁樣講，呢個灣其實而家冇船嘅喎，係得我哋嘅啫喎。係啊，林寶揾到嘅啫喎。係喎，點解冇船嘅咧？即係平時應該好多 holiday 啊嗰啲，我哋前年嚟都好多人啦。你係咪底嗰幾門多過高嗰門？唔係，我而家呢兩次都係高嗰啲門。第一、第二口，唔係底。我喺度研究同個泳層走咗一位有冇關係，即係冇乜關係。但係嗰兩隻咧係細嘅喎， Okay. 中第一、第二門嗰隻細嘅，全部大嘅咧都係喺下面嘅。我兩次都係底嗰兩門。哇！咁快啊！中門係中門。撳熄佢。哇！冇搞錯。係啊。兩隻啊！哇！唉，犀利啊！哇！睇住啊！自己成裝自己彈弓。好，撳咗熄未啊？哇！好勁呢隻！又有啊！嚟。哎呀！shit！你唔要？拉佢。OK。要你鬆鬆綁頂，鬆鬆綁頂。好。全部都係中間嘅喎。係啊。
眼鏡啊，順便你。哇！枕住都有得玩喎，真係。又嚟，又嚟。好密啊，好密。你喺嗰邊吊啦一陣。好。落多級啦。反轉佢。哇！一路唔中喎。係啊。爸爸影住。難得，哇哇哇！整翻平啲個角度。係啊。哦，哇！連續兩隻。喂，加油啊！犀利犀利犀利犀我過嚟利，影下先。犀利！終於有第一門加。哇！我影緊嘅時候又中。第尾門。好啦。好，勁，掂。啊！哇！係咁攞喎，超黐線。泵高啲支竿啦，可以即係輕輕攞高啲支竿用個弧度射嚟㗎嘛。嗱，真係我都係。得啦，得啦。個角度唔使太向下，因為就係影腳咁樣冇意思嘅喺啲景咁樣。好 ，good 好啦。 ，good。我直接爸我咁爸慳功夫就咁樣啦。跟住用手咁樣帶住佢，咪可以控得好啲咯，係。控絲控得好啲，知道真係到底，唔係啲風吹。哇！黐線，一擺落去。真係犀利，泵高啲過癮啲啊嘛！你咁樣享受唔到支竿嗰個彈性嘅樂趣。人哋個 design 你標下個竿腰嚟，係啊，你唔好垂低支竿。個 design 唔係咁用。冇路都冇水啫。哎呀！貪完絲又唔使一定要攬到咁緊先做個 release 嘅，你一路啲虛絲泵過去，嗱你試下高啲，起碼平嘅個係啦。你想享受支竿嗰個 design 啊嘛，係啦，平嘅睇個弧度係。攞埋嚟，動個腳，動支竿尾落地下。得，你得。我等你。係啦。哇！影埋。竿個 angle，雖然係細隻。但係如果你攞高竿頭，起碼見到個角度啊嘛，係啊。
住佢。哎呀，細佬攞埋嗰隻。得啦，落尾先。有冇水未啊？係嘛？有冇水未？好細仔。而家咧，因為啲水已經黑啦。OK 啦，又唔係真係好重嘅。喂，底門，好。哇哇哇！一喺底，一攞翻起就中。攞走呢度。嚟啊！底門，細細隻，中艇啦。有。係啊，好。又係底門喎，太底。好。應該係兩隻細嘅，我覺得係。你上去啊！你上多級啊！第一門，冇錯。你幫我揸隻。威利，勁啱勁。得。順粒。哇！好堅，好堅呢隻好堅。係啊，我哋要兩隻，我估都係兩隻。哇！我又係一齊中啦！我係哇！呢隻一隻大啊！哇！呢隻真係大。哇！哎呀！你唔好炒埋嚟啊，大哥！ OK， 揸住。你唔好炒埋嚟啊！你揸住呢個停。甩得到，你好彩。好，兩隻一齊啊！勁。好，哇，好大隻呢隻真。哇！全部油都中啦〜
啊，你幫我除埋。我揸住車啦，你。先係用緊佢向下收緊啲鐵棒都得啦。明唔明啊？係。又捉嗱，我唔記得，又唔記得要改呢啲嘢，係啦，因為你個方你收唔收，你只不過一個爭位嘅，係啊係啊。佢微向上，弓向上，可以咁樣攞住佢。誒嗱，我又哇，嗱我係咁樣，嗱你睇下我個角度，我係咁樣弓向上嘅咯，好重啊！我懷疑3。點？睇唔睇到？哇！一條、兩條真係2條大，3條啊！正。係啊，咪住，你幫我攞住嗰個，連中3元。哇！真係犀利犀利。影唔影到啊？影到。你而家影咗。3個我落翻去。落翻先。睇住睇下，有隻喺度。哇！3隻一齊。到嘅咪。犀利犀利犀利。犀利。好。好，等，你麻煩你幫我揸埋啦，得啦，我自己嚟得啦。好鬼重，一隻啫，我一隻。魷魚類咧，有啲人中意做呢啲光暗位。咁啊係，未必一定要光晒嘅。係啊，呢啲叫火皮位。我哋而家呢其實呢啲都一路種緊㗎。火皮位嘅呢啲叫做啊，啱啱光轉暗嗰一陣係咯。哇！享受係你係想放鬆嚟享受係。哇！搶落去！你用嚟標下支杆個 design 嗰個 bounce。我驚佢走啊！咁先至最緩衝，你咁樣先用到個緩衝，因為呢個就係個緩衝所在啊嘛。
攞高啲，攞高啲，收多一隻手。擺埋嚟睇啦。屌！原來可以打地啦。心起。哦。好肥啊！呢隻。有咁肥嘅點解？安地去翻手踭落去。又嚟啦！好啲你個係啦，係啦，係有 effect 嘅喎，你咪話喎。好，我自己攞翻支我有。我攞翻落去。你係3個淨係照底啊？ 3個。有冇用㗎？咩？嗰啲布卷我唔知話有冇用㗎。有啊。即係白色嗰啲位係有用嘅，你覺得？係啊，有㗎。哇！你真係好鬼〜跟住一條嚟喎。啲風咁鬼犀利。4雷成功。哇！乜嚟講？久違嘅中魚，哇！搶得咁勁咯！咩料啊？呢咩料啊？呢個咩料啊？哇！好大隻喎，真係。攤埋嚟，擺低竿尾喺地下。有大隻，咁犀利，即中喎！係咯，一落又有。佢好彩，真係運仔。哎，炒咗有，但係炒咗，同你炒咗，唔緊要，攞翻嚟先。你攞翻嚟先啦，你唔好理我，我嗰啲喺底嘅，係啦。哦，打矛波。你真係戳魷魚啊你啊！戳魷魚啊！打矛波咁樣中，行過啊，唔好意思。
有喺度唔開口。疏口中更顯珍貴。講你 ，Hi， good， 疏口，但係哇，捱到一隻，成功。嗱，你個做法點樣啊？應該嗱，你放手應該幾時放啊？放翻個 tension 先，係啊。中小型啦。哦，入咗條罅好似，喺個箱前面好似。好，爸爸開個冰箱嚟睇下，接近尾聲啦。我諗最多吊多半個鐘1個鐘嘅啫。爆箱呢係我哋嗰個大冰箱，爆箱幾包粉咁重，頭先鬥過佢，到8成頂啊！黑 pack 到滿晒，聽到滿晒。黐線。我諗有機會80至100隻，真係有100隻，分分鐘有100隻。我得好，吊埋最後一浸，最尾再整總結。中啦！瘦身但係偏長。最後 moment 吊埋佢。哎呀，喺水入邊。哇！竟然係啊 ，keep 住做動作啦，冇計。幾靚支竿真係，同睇 YouTube 嗰支 ML 釣嘅感覺一樣。輕輕打住條鬚。哇！堅啊，爸爸！呢隻好似堅啲，堅過頭先。我搽咗啲腥嘢，唔知關唔關事。係咧，好 stable 咁 hold 住支竿嚟到佢咁樣頂住。兩隻唔關事啦。有隻料到，奇怪，奇蹟，兩隻，咩？哇，好堅呢隻！好堅！哇，大尾友嚟㗎，咩嚟㗎？兩隻，又係兩隻。
今次係你啫喎，我都未中過你啦。搽啲聲劑啊！收市啊，女女。真係啊，爸爸，即我就係兩隻布卷，唔係食底廠，你嚟啦！On fire 呢一陣，哇！狂剪當剪頭髮㗎。同埋好嘢在冇其他艇喺度。係咯，點解冇其他艇咧？真係犀利。係得你揾到嘅啫喎，真係。前年跟你釣好多艇喺度爭啊，我記得。唔係呢度啊？呢度。前年我記得你係頭幾個位比較大浪，我嘔埋嘅。跟住嚟呢度我就哇又舒服，跟住又釣到又開心啊！一啲啲。好，收工。傳說中接近爆箱，我抽成抽攞翻出嚟。計埋袋冰真係爆箱。粗略估計100隻，翻去再數。點啊？好玩嘛 ？Good， 新竿好嘛？新哥好敏感。好敏感，好玩，同埋個彈性好滿意，同心目中有樂趣感嘅差唔多。泵魚嗰下，哇！第一次用呢啲竿泵火箭友，有啲體會。好，返屋企再影魚喎。同爸爸擔竿釣火箭友歸來，澎湃震撼，76 hit， 唔係76 hit 啊，係攞76隻。密密中啊！有幾浸，有一浸係有幾浸都係一擺落去兩嘢又有，仲要係一攞兩三隻咁樣 ，double triple， 有大餐食啦〜